旗杆新城東區板塊對面就係我哋嘅地鐵口，52米嘅啫。咁而家40萬出頭嘅話就可以上車噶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跟住我上去欣賞下人板間。咁2樓睇出去個採光效果啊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係中午嘅11點鐘，佢可以做4.5米嘅層高啦，2層嘅話都冇問題嘅，唔會壓抑啦。咁呢套房嘅話可以做2房或者3房都係冇問題嘅，非常之近我哋嘅地鐵口嘅，45分鐘嘅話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嘅珠江新城啦。咁近期嘅話喺食期嘅總部呢一帶嘅話，都係難得揾嘅一套非常之總價低嘅樓啦。你想唔想攞低我呢一套做你嘅收租神器呢？評論區話我知。